哇，阿 wing 做咁耐喺边度啊？1月9日澳门旅游学院开放日啊！今年同以往唔同，会系氹仔校区展望楼度举办。哇，仲等咩啊？带大家去探下路先啦。Go！ 会喺澳门嘅朋友仔就去搭26、30同34号、50同M23嘅巴士去到高丽亚马路嘅巴士站。落车之后行5分钟，好快就到噶啦。大家事不宜迟 ，Let's go！咁喺氹仔嚟嘅朋友就可以坐26、30、34、36、56、AP1 同埋 MT3 到海湾花园、海城各个车站，就系呢度啦。我哋已经到咗澳门旅游学院嘅范围啦，但系开放嘅日后咧，其实展望落去正门喎。不如我哋一齐行喎 ，Go！展望楼对面咧就巴士站噶喎，搭11号同埋37号就去到噶啦。唔该唔该，带大家去正门先 ，Go！ 咁呢度咧就系展望楼嘅入口啦。我哋嘅開放日除咗有課程諮詢站之外，仲有線上同埋線下嘅分享會，最重要係有大抽獎啊！除此之外，仲有咖啡、茶藝、廚藝、手作同埋呢個運動工作坊，仲有就係我最中意嘅呢個美食同埋呢個遊戲攤位啊！哇！我哋嘅開放日真係包羅萬有，幫你滿載而歸。1月9日，澳門旅遊學院開放日，我們在這裡等你。